大家好，地攤帶路由香港我係阿食。大家去大家樂會食炸髀定係滷髀？作為平民百姓，連鎖快餐店都係我哋成日幫襯嘅餐廳。除非你有10億身家，否則點都會食下呢啲大字頭連鎖店，因為佢係點都係方便，就唔需要扮富貴，話自己冇去呢啲快餐連鎖店幾十年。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去銅鑼灣呢間大家樂，叫個下午茶滷髀餐。今日唔知係咪晏得滯，大概5點半嚟到呢，餐牌就已經冇晒下午茶，尤其係我最中意嘅細叉飯。但係食呢個細叉飯咧都要講彩數，有時啲叉燒啊好鬼柴。平時我會叫個細叉飯加多隻炸雞髀，好似唔知加8蚊定10蚊嘅啫。今日就試下轉食滷髀。舊時喺紅磡呢個大環山游泳池，游完水門口就有檔滷雞髀。咁你游水消耗咗500個卡路里，食隻滷髀咧就增加翻800。但係嗰檔嘅滷雞髀啊真係好好味，雞肉夠滑，豉油味夠香，再加上游完水。味王曾經喺火頭自多星第一期講過，空肚就係最佳嘅調味料。今日其實我係有啲肚餓，不過都唔覺得呢隻雞髀好食，因為隻雞髀上台嗰下咧個皮好似有啲乾，咬咗一啖入邊啲肉都係有少少乾，即係唔係咁 juicy， 同埋佢都好似唔係好夠熱。咁大家都知啦，啲滷水雞髀梗係浸住噶嘛，佢唔會成日煲住佢嘅，因為咁樣會變老。但係點樣浸住隻雞髀個溫度咧，其實係好重要。如果貪方便快捷，夾晒啲雞髀上嚟，就會俾風吸乾咗個雞皮，雞髀亦都會變凍。我哋去公園或者球場咪有啲小賣部，嗰啲滷髀所以好食係因為長期浸咗喺個電飯煲入邊，而個煲咧係一啲微溫，除咗可以 keep 住雞髀熱辣辣，我哋食嘅時候咬開第一啖，你會見到有啲油咧流緊出嚟，就唔係乾，咁就係一隻好食嘅滷髀啦。但係點解咁簡單嘅嘢都做唔到呢？就係入邊個廚師要做好多嘢，要整好多菜式滿足客人嘅需要，而唔能夠專心做好一樣嘢。咁好似呢杯咩意大利咖啡，我就覺得衰過嗰啲3合一即沖咖啡。咁又唔好揾嗰啲咩手沖咖啡師同佢比較，連茶記嗰啲捷永咖啡都好過佢幾萬倍。因為佢啲奶咧係啲奶粉味道嘅，咁所以杯咩意大利咖啡真係搞唔掂，係點搞都搞唔掂。再同大家試埋滷髀餐入邊嘅葡撻，咁聞下先啦。其實就好唔香，同埋亦都唔係好熱。所以呢個39蚊嘅滷髀套餐，隻滷髀唔算細石，不過就乾晒，唔夠熱，同埋冇乜豉油味。葡撻亦都搞唔掂，我情願去食 KFC。咁公平啲講啦 ，KFC 個葡撻不嬲都係整得好味。我嘅意思，以呢個價錢喺快餐店你食到咁嘅質量，KFC 嘅葡撻確實係唔錯。如果俾我再揀喺大家樂呢，我就可能會食炸髀。雖然亦都比唔上嗰啲茶記山炸雞髀，上台嗰下熱辣辣，入邊咬開爆晒啲油脂出嚟。呢隻滷髀呢，我好有信心喺屋企自己整好味過佢。其實大家只要去超級市場買支李錦記滷水汁都整到一隻好味嘅滷雞髀，但喺屋企就好難整到一隻炸雞髀。咁大家如果有得揀去大家樂，你會食炸雞髀啊，定係食滷髀啊？咁就歡迎留言，同埋公平啲講翻句，大家樂入邊個廚師要整咁多嘢呢，其實真係好難專注整好一樣嘢。反而 KFC 咧，我哋就好專心去叫雞就得，冇乜其他花神嘢，基本上廚師都唔使請。但味道都算 keep 到，係冇30年前咁好食噶啦。大家對快餐店嘅食物質素有咩睇法都歡迎留言。咁呢條片係講咁多，拜拜。